今日分享呢個單位我相信咧好多人都係未見過嘅。佢嘅房產面積咧係199平方咁我哋首先見到咧，咁業主咧係重裝40幾萬落嚟嘅，依家係一個全新裝修嘅一個狀態，加上咧全屋係配咗個智能家具啦，以及我哋全屋嘅一個冷氣都係配好晒嘅。咁我哋首先嚟睇翻啦，大廳嘅一個層高咧，亦都接近有3.6米嘅一個層高啦，開間接近有5米嘅。首先我哋睇翻呢邊一個景觀咧係相當之開闊，而且咧係正面睇我哋嘅高爾夫球場啦，以及我哋呢一個金色改良嘅別墅區全部都係冇遮擋嘅，非常之開揚咁呢個戶型嘅話咧，目前咧係做咗2間大套房、3間房間嘅，每個空間嘅話咧使用亦都係非常之beautiful 啦。首先跟住我哋過嚟睇翻呢個入戶花園嘅一個位置呢個入戶花園咧絕對就係豪宅嘅標配接近有20平方嘅一個入戶花園，你冇睇錯啦。咁我哋跟住過嚟睇翻啦，飯廳嘅位置呢邊嘅飯廳嘅話咧，亦都係做到相當之奢華嘅，接近有30平方嘅一個飯廳。分別咧係放咗2張餐台喺度嘅，咁呢度個位置嘅話咧，後期咧可以換張更大啲嘅啦，多啲親戚朋友過嚟食飯聚餐都冇問題嘅。廚房咧就係做咗一個雙一字型嘅廚房咧，非常之實用。另外附加嘅話咧，呢邊咧仲帶咗一個生活露台，後期洗衫響呢邊用晒咧，亦都唔會阻住我哋主露台嘅一個景觀啦。望出去亦都係別墅景觀，比較開揚個。跟住我哋睇埋房間嘅一個配套先。我哋首先呢邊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房間啦，做咗個入牆嘅大衣櫃響到呢邊嘅相當之唔錯。而且咧房間嘅空間咧，呢間係最細嘅一間客房亦都接近20平方，景觀完全都係冇遮擋嘅。跟住我哋嘅鏡頭繼續睇翻另外嘅2間套房先。咁我哋首先睇翻呢一邊嘅一個主人房，呢邊過嚟啦，係啦，我哋主人房一入門嘅話咧，呢度係好大個衣帽間嘅一個區域啦。後期嘅話咧，業主咧係訂咗個門響度，仲未翻嚟嘅。咁主人房方面啦，咁我哋基本上見到咧，衛生間嘅配套、智能馬桶同埋嗰個熱寶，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咯。空間冇得講啦，衣櫃移咗去衣帽間嗰邊，剩低嘅空間接近有30個平方。景觀望翻出去，綠油油一片嘅一個高爾夫球景，真係相當之唔錯啊！咁跟住鏡頭啦，我哋睇翻最後一間北向嘅一個套房咁佢就係響我哋嘅對面啦。入嚟嘅話，亦都係帶咗個衛生間，包括我哋嘅一個步入式嘅一個衣櫃響呢邊啦。空間嘅話咧就會細翻少少但係都接近有20個平方，相當之好用嘅。景觀嘅話咧，亦都係睇翻別墅區所以呢間房嘅話咧，響每一個景觀望翻入出去嘅話咧，都係完全冇遮擋嘅。咁我哋依家嘅位置咧就係響